點解有石喺度嘅？有嘅。不過你已經有啲食火啦。而家有噶啦，呢啲成啊，呢啲菜心唔止菜心咩菜嚟㗎？菠菜咯，菠菜又唔止菠菜，呢種嘢嚟㗎。就得嗰幾個啫喎。呢度咧，呢啲成啊，呢啲不嬲開翻成啊，而家呢啲成啊，有掘轉佢嚟晒㗎啦，掘住佢反轉佢嗰啲泥土晒啊！呢度係咪你㗎？唔係，呢粒都有啊，以前冇嘅，以前嗰啲全部冇果嘅，而家有啊。呢度準備種咩？呢度種豆角噶嘛，種酸味菜啊整完嘛？豆角都冇夠你有冇食過呢啲嘢？食得嘅咩？食過啦，食嗰啲棒咧就酸酸地，酸酸味味。底下嗰啲啊，好似嗰啲透明的叫做咩？好似食落去糖冬瓜咁甜嘅底下嗰啲。我都唔知啊。呢度有，呢度有。嗰日又去買咗30蚊肥咗啦，去海邊嗰度，呢啲咧，呢啲乜乜呢啲，都唔知呢啲嘢，如果係去酒樓食，酒家都冇咁貴。咁有冇整過嚟食過啊？豆角啊有，番茄未有大。啲豆角係咪好似鬧人咁聲㗎？唔係喎，陸康傑話真係唔同喎。好食啲。係啊，即係食完自己嗰啲隔咗幾日，我老婆又去街市買一餐嚟，又係咁煮牛肉啊嘛。哎，我個仔話真係唔同喎。有面㗎啦，我呢度有人好似話有人成功過㗎，種番茄。種番茄啊？係啊，哦。呢笪地種唔到番茄嘅，我係唔信邪。呢啲係咪就叫做九乾菜？唔係嗰個香瓜菜。香瓜菜。佢咁度揾到啲咁嘅種子嘅嚇？可能野生出嚟㗎。唔係野生嘅，野生嘅。有。呢啲枯過喎，呢個枯過喎，枯過佢邊個又因為冇啫，我屋企啊上邊嗰啲2樓嗰啲啊花基都自己生嘅香花菜。得嘅，呢啲唔漲嘅話。好多人。